以弗所書第5章22到24節，妻子和丈夫。22節，你們作妻子的，當順服自己的丈夫，如同順服主，因為丈夫是妻子的頭，如同基督是教會的頭，他又是教會全體的救主。教會怎樣順服基督，妻子也要怎樣凡事順服丈夫。好多時候，當睇到今日嘅經文，好快就會跳入一個婚姻嘅教導裏邊，就誤以為呢個經文係講緊妻子順服丈夫，如同順服主。如果唔順服丈夫嘅時候，就等同唔順服主。好多人就誤以為係呢一種嘅教導，但係我哋睇其實需要睇第5章以弗所書整個經文嘅大脈絡裏邊，係講緊用敬畏嘅心彼此順服。5章21節就講到，佢話又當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順服。意思其實即係話重點係要敬畏耶穌基督，用一個敬畏基督嘅心去同丈夫相處。呢一個嘅5章22到24節呢3節經文唔係講緊單方面嘅權威，絕對唔係講緊妻子要無條件地單方面去順服丈夫。其實係講緊喺主裏邊一種愛嘅關係，愛嘅互動，絕對冇一個卑微或者一個好權威性嘅教導。點解我哋會知道呢？其實睇到5章21節，佢提我哋話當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順服，然後用3節經文講到妻子順服丈夫，然後我哋會見到5章25到33，總共係8節嘅經文去描述丈夫應該要點樣好似基督愛教會咁樣愛佢嘅妻子。弟兄姊妹，神設立嘅婚姻，男女之間其實冇高低之分，千祈唔好讓大家彼此爭奪位份邊一個重啲，而係讓夫妻用愛同埋尊重互補，互相去成全大家。相信唔少嘅姊妹都遇過一個情況，就係見到丈夫嘅決定或者一啲嘅諗法，覺得唔係好合理喎，咁點順服佢呢？然順服丈夫絕對唔係解完全嘅麻木順從丈夫，但係當喺一啲唔係違反真理嘅情況底下，其實我哋可以先聆聽，先為丈夫祈禱，然後先表達自己嘅意見。呢一種亦都係順服丈夫嘅態度。弟兄姊妹，讓我哋一齊繼續學習彼此順服、彼此成全呢一個功課啊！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親愛嘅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幫助我哋喺婚姻裏邊睇到你精心嘅設計。你要我哋學習彼此順服、彼此成全，願意做妻子嘅可以透過順服丈夫嚟到榮耀神，亦都願意作丈夫嘅可以用基督嘅愛嚟到領導同埋保護家庭。神啊，讓我哋嘅家庭可以成為榮耀你嘅家庭，成為呢個世界嘅光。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